咧攞翻個主導權咧，令到呢個進步民主勢力咧個選戰嗰方面都冇運行咧？有咁嘅可能性，因為而家你睇佢嗰個區議會嗰啲嘅嗰個分佈咧，可能民主派已經係得翻4嘅啦。咁啊，佢哋建制派冇得贏，建制派有6。咁如果未來嘅日子佢哋將嗰個立法會變成單議席單票制咧，咁啊民主派就基本上冇話可以全面。咁我哋係咪要保住民主黨咧？咁樣？民主黨當然要保住啦，因為咧，如果要保住民主黨，咁點解要推翻大清咧？係咪？唔係，我而家就講一個論斷啦。我辦啊，我辦嗰啲泛民啦。係。喂，屌！依家我哋民主勢力已經節節敗退啦。你哋仲要喺度搞分化？係咯，喂！到時如果下次區議會選舉，我哋又輸咁點咧？民主黨又少一半議席，係啊，全部淪陷晒俾建制派，跟住嗰啲建制派係咁分薄我哋啲資源，用翻嗰啲蛇齋餅中間咪政府資源，逼晒所有人全部撐晒梁振英。喂，香港玩完噶咯喎，快啲！你就係民主黨同埋呢一個泛民消滅嘅最大罪人。如果泛民同民主黨即係等於呢個民建聯嘅時候，咁咪一撚齊消滅佢咧？唔咯？係咯，因為民主黨係會反對機構提名同埋全票制噶嘛。黃炳話唔係咯，佢民主黨係更加進步，佢話。唔係民主黨，唔係更加進步。佢有底線。嗱，我幫黃永明兜翻。我幫黃永明。佢話民主黨個底線係見到嘅。點你又咪選晒我哋人民力量咪得咯？完全將民主黨亡黨係棄晒。唔好 sell 自己，唔好 sell 自己。唔係咁講，因為老實講，民主黨嘅地區工作都做得好差嘅。我而家就喺天水圍落區，天水圍就冇一個係民主派嘅區議員嚟嘅，應該係冇錯，冇得一個。得天慈村嗰個係民主派嘅啫，即係大舊派系嘅扮獨立嘅候選人，其實係人民力量嘅，係人都知㗎。講天水圍，你會講下幼稚園單嘢喂？幼稚園單嘢咧就都可以講嘅。但係你講埋嗰個民主黨點樣冇做地區工作？好差㗎，尤其是呢個屯門區，係咪冇派蛇齋餅粽咧？佢想派得少，做得好差，跟 case 跟得好差。其實基本上有好多人就係喺屯門區嗰啲嚇，即係。民主黨嘅區議員跟 case 跟得好差嘅時候，就揾翻屯門嘅即係我哋嘅地區地辦，即係人民力量。即係揾翻扮民主、扮人民力量。唔係屯門嗰個係大舊嘅地辦嚟嘅，係大舊嘅地辦係喺屯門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，喂，呢啲係優勝劣敗喎。第一，咁佢地區工作做得唔好，咁佢俾人哋選踢走咗，咁好合理啫呢樣嘢。而家最大鑊係邊個？新民黨做得好好，我話俾你聽。所以新民黨咧，上次陳交配咪贏咗邊個啦？袁利明同埋邊個啦？咁就係咪係啦？咁你知唔知最大原因係咩？因為我睇個淨係睇 Facebook 張相啦，阿陳家佩都好似幾好身材喎。矮細朱茵 feel 咯，係咯，朱茵 feel 係咯，即係有啲。但係個樣唔掂，你有冇聽過陳交配講嘢？把聲係你中意嗰啲沙沙地嗰啲聲。你頭先話中意沙沙地嗰啲聲。咁我應該會對佢有性慾。你會對陳交配有性慾？對林鄭有興趣。咁咪你同我爭食真係唔抵啊！係啊，喂，我哋呢一節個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一節再講。好，咩嚇？仲有5分鐘，仲有5分鐘啊！仲5分鐘，兩分鐘都講講天水圍嗰單嘢咗啦，邊個？嗱，天水圍德怡幼稚園嗰單，喂，我想講講先，佢哋話喂花生台個 check 唔得喎，係咪爆晒又哋入唔到嚟喎？唔係好明顯，就因為我哋嚟咗，所以俾人攻擊咯。爆晒咯，人民力量嚟咗，咪俾人攻擊咯。喺我 Facebook 係咁留言咯，洗我版，洗我版，歡迎洗版喂。咁啊，德怡嗰單嘢啦，聽朝早德怡幼稚園咧會10點半。喺遮打花園集合，開咗600個家長同埋小朋友，然之後行過對面長江中心11點，喺長江中心集會。喂，佢嘅號召力勁過民主黨嘅，民主黨200嘅啫喎。500-600人喎，佢 call 到。嚇，好嘢啊！接邊個會都唔夠佢勁啊！佢好犀利啊，500-600人。佢話聲稱係。咁人民力量會唔會聲？連埋小朋友係嘛？嗱，本來連埋小朋友，本來人民力量喺呢件事上高嘅參與咧就係非常之低調嘅，係有參與嘅。係。我哋就聯絡咗校長、主任同埋佢哋嗰個家長會，佢哋方面個家長會。代下啲阿心組。因為冇人話你哋唔參與呢件事啊嘛，你話商業糾紛，黐線啦！唔係乜嘢都要做咗出嚟話俾人知噶嘛，有啲咩人係做咗出嚟話俾人知？民主黨、民建聯即刻做，新民黨都會啦。但係人民力量喺呢件事上高咧係暗啞都係做咗好多嘢嘅。我哋同嗰個核心小組，我俾埋個核心小組電話你都得，即係嗰個嘅，即係同我聯絡嗰位家長，梗係啦。咁咧就搞到咧嗰啲家長咧有好多家長都問一個問題：點解呢件事？
即係問嗰啲網民嗰啲問題，個個政黨都走落去抽水，唯獨是點解你人民力量咁涼薄？點解人民力量冇落嚟咁樣？嗱，啲家長就好嘢啦，啲家長就話其實人民力量一路都係暗啞底低調參與，同埋俾咗好多意見嘅。以退為進啊！屌！跟住咧，聽日佢哋嗰壇嘢，長江中心集會，專登打電話俾我，問下人民力量有冇人落嚟。我就揾咗袁黎明姐姐，因為小朋友啊嘛，咁佢咪扮譚玉英姐姐咯。咁我會揾埋林宇陽哥哥咧。你要回應啲網友嘅質詢喎。林宇陽哥哥佢因為唔係人民力量啊嘛，袁黎明姐姐就係人民力量啫。咁我就同阿袁黎明姐姐一齊就會落去嗰個長江中心聽日。咦？咁我要問你啊，咁即係你覺得呢單嘢唔係商業糾紛啦，係咪啊？唔單止係商業糾紛咁簡單，係唔單止係商業糾紛。因為呢個你教育唔能夠話教育產業呢個都係私校，咁就係交翻個市場決定啦。係啦，咁嗰60個人俾市場淘汰咗，咁冇辦法。咁劉強唔係咁，我想問下你，純係呢一個熱血公民有冇參與？Darling姐姐有冇參與？Darling姐姐唔知喎，佢會唔會嗰度攞課金咧？叫啲小朋友課金。佢哋呢班成日都黑錢喎，課金。佢呢排好莫財啊嘛，係咪乞衣兜揦飯食啊？佢武狀元素乞衣啊嘛。咁但係我想問，依家個要求係點咧？即係其實個訴求係點樣樣咧？3個訴求，第一不遷不拆。即係繼續原址，去菜園村係啊 ，exactly。因為變咗菜園村，我唔係好明我嗰件事。不搬不走，即係要喺原址度繼續辦學。第一呢個第二，第二個咧就係有冇要求佢減租啊？第二冇要求減。第二咧就係延遲搬走。第二個係即係唔係今年9月。即係等於你炒人都要俾1個月通知啊，大佬！你接我後你都要俾1年通知，咁就今年9月就繼續上到下年暑假，咁咪有1年時間佢哋去物色。但係佢已經租咗俾人㗎咯喎，咁點解決呢啲嘢？係咯，呢個佢人哋已經簽咗租約㗎咯喎。再傾我唔知，呢個第2點，第3點搬遷。而家天水圍天耀村有一間學校叫方潤華小學，唔知中學小學，已經殺咗校2年㗎啦，有個空置嘅校舍。哦。第3個方案就係搬去嗰間方潤華學校，得唔得？咁啊，而家就循呢3個途徑去。呢啲就係做測試啦。呢啲就係人民力量做測試啦，有做呢啲嘢嘅。馬建東問咧，可唔可以澄清下黃夫嘅地位？屌，點咩啫？咁咪就係佢只係一個唔屬於人民力量嘅人咧。喂，佢都未，佢都未結婚，佢結咗婚都唔可以一定係咩㗎？係咪先？係啊。喂，佢可以支持帝制嘅喎。可唔可以唔好用駙馬、黃夫啊、咩入罪啊？呢啲好封建嘅。咁邊個係皇帝啊？呢個係我哋。咁邊個係皇帝？如果佢係駙馬，阿袁黎明個老豆咯。袁黎明個老豆。袁乜嘢？袁世凱啊？咁啊，所以黃夫冇任何地位嘅，即係純粹係佢哋嘅家虛君。神規君，冇咁講，樣都 OK 嘅。係唔係咁個人有個人立場？咁佢可以佢代表人民力量啊，大佬佢又係人民力量嘅成員啊，哥，係咪先？咁而家已經好清晰講俾人民力量嘅立場，同埋我哋一路都有爭，即係你哋一路都有爭取啦。我全部都係聯絡緊嗰個家長會嘅核心小組，不過我哋就因為真係。如果好似嗰啲學你話齋民建聯啊、阿黃碧雲啊咁樣太抽水啦，影晒相先啦，陳家樂都係，所以我哋希望係同埋今次嘅對手係邊個？唔係吳克儉喎，李嘉誠喎，今次嘅對手。同李嘉誠交過手，李兆基冇錯，李嘉誠同埋個即係首富李嘉誠。唔係今次咧，呢個，因為佢哋係呢個物業咧係俾咗宏富嗰個信託產業嘅，而呢個產業咧，李嘉誠其實係細股嚟㗎啦，而家最大嘅股應該係淡馬錫。係啦，哇！咁所以咧，你對手新加坡咯，係啦，嗱，所以咧，你嘅對手就唔係李嘉誠喎，唔係係何晶，係啦，係已經唔係係大馬錫買，唔係李嘉誠。嗱，因為咁樣，講多少呢個？因為咧嗱，幼稚園咧不嬲咧就唔係好吃香嘅。你如果即係老實講，因為逢親做續租咧，幼稚園嗰啲租客同個業主講話唔租咧，啲業主鬼喺度挨佢咁滯。係，但係而家因為近呢2-3年生仔多咗咧，咁幼稚園就吃香翻啦，變咗佢嗰個價值就高啲。但係好少話咧，俾到咁高租金去搶租嘅。係啊，但係咧有一樣嘢嗱，可以頭先佢話喂簽咗租約俾人哋嘅喎，大業主簽租約咧全部係 break cost 嘅，大業主有權唔租俾你嘅。
所以咧，如果你哋壓力夠嘅話咧，係可以令到大業主可能收翻嗰個唔租俾嗰個新租客。咁咪要賠翻訂金咯。但係就算簽晒約都可以嘅。唔使嘅，大業主係大鳩晒嘅，佢有 break cost， 佢基本上任何嘅嘢，就算你而家商場都係㗎，佢就算你啱啱裝修完半年，佢都話佢可以話你唔啱 feel， 佢可以隨時叫你起身。賠翻錢俾你？唔使賠，唔使賠添。因為佢張合約係不平等條約嚟嘅，你一係租唔租就柒就，所以係咁樣嘅，佢啲條款係好辣嘅。咁我哋如果要逼係逼李嘉誠定逼就嗰個淡馬錫咧，新加坡佬咧？雲富產業基金咯。係即係咁呢單佢嘢就可唔可以理解好似碼頭風雲咁樣咧？就係李嘉誠就外判咗俾嗰個碼頭嘅，又唔係咁樣。呢個就唔算啦，因為呢個佢真係賣咗，因為咧佢係其實係金蟬脫殼嘅，將啲產業就不斷咁套現。咁當然啦，你唔揾佢，你香港去邊揾淡馬錫，梗係揾佢啦，係咪先？你俾啲壓力佢，佢咪俾翻啲壓力淡馬錫咯，一樣啫。係，所以是但揾個替死鬼㗎啦，今次佢冇錯啦。叉開小話題喎，有人問咧，有做嘢啦。唔係有叉開話題先。有人問啊，阿林宇陽係選民力量主席，點解同人力冇關係咧？可唔可以講解？林宇陽好似退出咗選民力量㗎啦。林宇陽係選民力量主席嚟嘅咩？我唔知喎。我都唔知喎，大佬。我覺得林宇陽應該係退出咗政治組織㗎咯喎。林宇陽係退出咗政界㗎咯喎，應該。因為佢做咗迷米 CEO 之後，我都唔撚知。唔係因為做咗迷米 CEO 之後，我記得佢就話佢要同呢一個即係政治劃清界線啊嘛。係啊。選民力量本來就係阿達明一派啊嘛，係啊。咁啊達明一派離開人民力量之後，而家選民力量嘅主席一位係懸空咗嘅喎，據我所知。點解懸空嘅位？咁你哋之前啊機制有冇遞補機制嘅你哋？之前係嚴達明啊嘛係嘛？係啊，之前係嚴達明㗎，咁佢會唔會選翻咧？我哋就暫時仲未得閒。好忙啊！而家你咧又要做嗰啲咁嘅咩德怡幼稚園，應該又乜又咪又政改又佔中又剩，所以我哋已經係因公忘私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因公殉職啊！我哋都有恩師，就冇忘功嘅，因為阿 B 哥請咗我哋食飯，我哋咪為咗呢啲咁嘅，即刻上花係啦，即刻上花生咗，勁歌迷迷咯！好嘢啊！今日所以呢度都 down 曬嗰個嘅 chat room 啊，係啦，爆曬，今晚迷迷呢個時間做咩㗎？打正呢個時間係咪星期5個一夜情？星期5冇女，即係冇得收工啦，收工啦！阿東打鳩我啊！喂，我哋今集咧嗰個好精彩，所以我哋決定咧變咗我哋加班，加多謝，寫俾我你，呢個好，下一次就休息翻嚟再見。花生當飯食，我哋最積極。HK Peanut.com， 我係譚志強。政壇風雲，網台爆發，飲紅酒，食花生，戒芒果，保平安。造反無需大字報，只要炮打司令部。炮打司令部主持 Tony Choi、黃浩銘、索羅 B。嚟到呢個加時嘅炮打司令部啦！加時版。喂，你哋幾個就唔啱啊！即係阿孔令如啲嘅關陶君行咩事？你成日撈埋嚟講嘅真係。嗱，我邊有講啊？男女邊有講？冇啊！